受傷之後第一日返工，第一日傷口都係有啲痛啊。食咗啲止痛藥，就要開工啦，唔怕啦。你哋睇到呢條片嗰陣時，其實我已經好返啦，所以都唔使擔心。最後咬個包。地盤嚟咗隻旺財啊！冇嘢俾佢食㗎呢度。基本上都要就住嚟做嘢，咁我就小心咁樣批咗呢度先。殘障都可以做嘢。我今日就過呢度啲灰啦，食飯先啦。有雞有菜有飯。咁今日就做咗咁多住先啦，效果嚟講都 OK 㗎。洗下衫先，因為個巢被俾人拆咗啊，求其晾喺度就算啦。收工收工，今日應該冇事。